各位觀眾，你哋好，我係李文漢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次 Danny 同我嚟巴坑嘅目標呢，就係嚟採訪關丹啊，同埋文特甲。可惜關丹啊係水浸，我哋就去唔到，所以我哋就住喺文特甲多一日。希望今次文特甲嘅美食介紹係啱你嘅胃口啦。真係遺憾，覺得我哋消費者係完全冇保障。我唔係講過1個月前我用咗Booking.com喺南寧嘅賓館訂咗房咩？但係嗰間賓館啊係完全冇我哋訂房嘅記錄，搞到要重新訂過，而且仲要喺賓館俾現金添。我投訴俾Booking.com係嘥鬼氣，事關佢哋扯貓尾，賴係賓館嘅疏忽，結果乜嘢 refund 都冇。今次 Danny 同我去關丹做美食介紹，決定喺嗰度住一晚。因為Booking.com 係唔可靠，今次我係用 Agoda 嚟訂房。我哋嘅目標係先採訪文特甲，然之後至過去關丹。當我哋喺文特甲做採訪嘅時，Danny 外母嘅外甥女有警告我哋，話關丹係有水浸，包括有啲關心我哋嘅檔主都建議我哋唔好過去。咁我哋就改計劃，反而今晚呢就住喺文特甲。我就嗱嗱聲通知Agoda話，因為水浸嚟唔到，要退房。1個鐘之內，佢哋俾我一個答案，話雖然路途去關丹係有水浸，但係關丹嘅城市係冇水浸，所以退房係冇 refund。真係過分，佢哋嘅目標係想賺你嘅錢，話知你浸 Q 死啊！今次我哋嚟採訪巴坑州，Danny 有拜託我，順路車埋佢個外母去文特甲探佢細佬嘅老婆，順便呢喺佢嘅外甥女嘅屋企過夜。因為自從佢細佬2年前去世之後，佢都冇嚟過呢一度。佢嘅外甥女係叫做 Grace， 喺文特甲又開咗一間美容院，成功到喺 KL 都有開分店。今朝一早 ，Grace 同埋佢嘅媽咪約我哋喺美容院附近嘅海南嗰邊店見面。當然 Grace 係要開工，唔可以陪我哋。不過佢有俾我哋一個名單，有關於到文特甲出名嘅食肆。呢一集嘅介紹有大部分都係佢提議嘅。話說我已經有45年冇過嚟文特甲，其實我只可以講我係順路過嚟文特甲啫。因為以前未有高速公路嘅時，從Kota Bharu返 KL 啊，一定要經過關丹、Jerantut 同埋文特甲等等。以前我同一間廣告社打工，有為Hino貨車品牌做廣告，我哋要去東部嘅木材營泊佢哋嘅貨車。最記得我哋喺Kuala Krai要搭火車去Bukit Abu一間大嘅木材營，事關車係入唔到㗎。放咗工之後，我哋就走去Kota Bharu。講你都唔信，以前Kota Bharu係有幾間夜總會，而家都唔知道變咗乜嘢世界咯。花咗4日時間，我哋就完成任務。我哋要用1日時間嚟開車返 KL。當我哋行到去文特甲，係食晚餐嘅時間，還記得我哋停喺一間餐廳，未點菜之前，聽見隔離台啲顧客一味喺度呻，只係28歲就冇咗啦，真係晒應。原來佢哋係講緊我哋嘅天王巨星李毅車禍嘅不幸，我覺得好崩潰。事關喺73年，當我喺麗風唱片公司打工呢，每次有新嘅唱片上市啊，李毅一定叫我試播佢嘅唱片嘅，我哋都算有默契。唔好意思，每次講到文特甲，就俾我諗翻起李毅嘅死忌。同其他馬來西亞嘅城鎮都一樣，文特甲都係喺19世紀底起浮嘅。原本佢嘅名係叫做Pasir Rawak，以前佢係一個好重要嘅交通樞紐，因為英國政府喺呢一度起咗一條鐵路，從 Germas 通到去東北。佢係一個主要嘅路線，駁接到 KL 同埋關丹。今日呢個火車站還有行嘅，因為文特甲都算係一個好戰略嘅位置。以前巴坑政府有考慮
將佢做首富，反而咧就揀咗瓜拉利比斯，貪佢嘅地形係平均。不過喺1955年，關丹就改做首富啦。今日文德甲嘅人口係41萬，我哋華人嘅人口係相當大，係有佔48%。喺世界第2大戰呢度個華人社區係白坑其中一個區，對日本軍兵提供重大嘅抵抗。呢個組織係叫做馬來亞共產黨 MCB。其實英國政府都有秘密同 MCB 合作對抗日本軍兵嘅，但係和平之後就打完齋唔愛和尚，咁 MCP 咧就要改去 MNLA， 即係馬來亞解放軍，要同英國軍練過。呢個時期係叫做 Malayan Emergency。其實英國政府有計劃好多方法嚟對付解放軍。其中嘅計劃就係 The Blitz Plan， 即係將50萬嘅華人社區被隔離，完全冇俾機會佢哋支持 MNLA。結果整個馬來亞就成立咗超過450個集中營，我哋今日叫佢華人新村，當然唔少得文德甲嘅華人新村啦。如果你喜歡呢條片嘅，就俾個 like 我，分享下。如果未曾訂閱嘅，就麻煩你訂閱啦。多謝你。我哋而家嚟到年興海南個 B 店，其實我哋係9點約咗 Grace 喺度，但係就早咗45分鐘，咁佢就建議我哋嗌嘢食先。雖然呢間個 B 店係有提供傳統海南早餐，但係佢個菜單又包括好多非客家嘅美食。以前佢哋就喺火車站嘅範圍經營嘅。2年前就搬咗嚟呢一度，事關嗰個單位係冇擴張嘅空間。我覺得呢個係海南茶嚟嘅，好夠味啊！聽呢度嘅員工講，佢嘅老闆係姓李嘅海南人。目前呢，佢同太太呢就喺日本度假。要試下呢個咁幫生熟嘅蛋。佢哋嘅多數用真嘅牛油㗎。呢個米心係佢哋嘅 favorite item 嚟㗎，日日都賣晒嘅。Grace 建議我哋去街市採訪一棟好正嘅經濟粉。佢表示嗰度嘅老闆係頭先海南個 B 店嘅老媽子，呢位李太都喺度經營咗30幾年。基本上佢嘅茶檔有提供茶水、粉麵同埋經濟粉等等。可惜我哋而家嚟遲，經濟粉都賣晒。不過我哋好彩，食君檔主講可以連隨炒啲新鮮嘅粉俾我哋食。反而佢建議我哋食佢嘅炒板麵。檔主講佢嘅仔開年興個 B 店都係追隨佢爺爺嘅腳步，因為李太嘅家公即係個 B 店嘅爺爺，以前都係開個 B 店嘅。本來我哋過嚟食經濟粉嘅，但係賣晒。咁 Auntie 咧就炒個板麵俾我哋。係文德甲㗎。隔咗街市一條街就係呢間 Restaurant Old Bali。除咗茶水，呢間餐室係有提供好多種麵食，包括擂茶添。但係 Grace 建議我哋試佢嘅咖喱麵。呢盤生意都係姓龔呢兩夫婦經營嘅。以前佢哋就喺呢一度開大鴨鋪嘅，但係20年前呢就改做飲食啦。我問龔太佢嘅咖喱麵秘方係喺邊度學嘅？佢好謙虛講，都係隨便自己創出嚟嘅。主要嘅就係要用最新鮮嘅材料，而且唔可以慳工減料。呢個咖喱麵幾捨得俾師堪啊！
而家我哋就要開車去文德甲新村。呢個新村嘅標誌就係雞公碗，其實佢都係一個圖案畫上去水庫。據稱佢係代表呢間好出名嘅板麵，可惜佢哋今日係休息，而且係休息1個禮拜添。咁我哋就走去隔離呢間新村茶餐室，佢哋嘅招牌美食係薑酒米粉同埋咖喱雞腳麵，可惜就賣晒。呢位店主黃女士建議我哋試佢嘅麻辣板麵，佢表示呢度嘅食物大致上係有水平。事關啊，佢哋係好有經驗，都經營咗10幾年啦。呢個麻辣板麵，佢個麵好有口感。呢個新村還有一間好出名嘅冬蔭粉，喺文德甲要食正嘅冬蔭粉，人哋就會指你嚟呢一度。呢位嫁咗嚟馬來西亞嘅泰國公民，都喺度經營咗佢嘅泰國餐廳有21年。雖然佢從清邁嚟咗文德甲有30幾年，但係佢嘅信仰依然係冇離開過泰國。佢嘅美食秘方都係傳統泰國口味，而且佢都係請晒泰國員工。話說我都好耐冇喺泰國食過冬蔭粉，唔知道呢檔文德甲嘅冬蔭粉又點呢？佢嘅料係魚蛋、雞絲同埋蝦3隻好大隻㗎。我哋離開新村，走去文德甲街場，嚟到呢間教攣nasi lemak。雖然佢嘅招牌名係叫做教攣，反而佢係一間馬拉椰漿飯店，而且都有40幾年歷史。我就請教 Encik Ahmad 店主嘅細佬，問佢點解會改教攣做招牌名。佢講以前佢哋喺街邊擺檔嘅時呢，係用馬拉名，但係佢嘅大佬店主係有好多華人朋友，唔知點解個個都叫佢教攣。咁當佢哋要搬嚟呢一度嘅時呢，就順便改呢個名咯。人哋講佢哋嘅三巴係最特別，佢哋認第二，冇人敢認第一。佢嘅三巴好特別，有放好多脆嘅江魚仔。食完椰漿飯，我哋就行過去隔2條街，嚟到呢間夏日冰室。基本上冰室都係香港人叫嘅茶餐廳，佢哋一般係有提供西式同埋華人嘅美食，即係有西茶、多士、西餐同埋華人粉麵。呢個構思係最啱啲後生仔女，因為佢哋可以跟上潮流食西餐，亦都可以揀翻華人美食。如果覺得係有啲陌生，我係最喜歡冰室，主要就係佢係非下撈。佢呢個迷你蛋撻係唐記嘅。呢個係泰式奶茶加咖啡，呢個係頭先嗰個員工介紹嘅。哇，好濃！我哋行過去隔幾間鋪位，嚟到呢間 One Bowl Banh Mi，一睇見佢哋嘅 slogan 就覺得好有創意。呢間板麵只係經營咗3年，但係都做到好成功。喺 Temolo 都開咗一間分店，佢哋都有提供好多板麵嘅口味同埋其他小食。我哋就冇概念想要食乜嘢，咁啲服務員就介紹我哋食佢哋嘅招牌辣椒板麵。老實講，我都好少食辣椒板麵，覺得會食到好滯，尤其係嗰啲 franchise 嘅板麵店。唔知道呢個辣椒板麵又點呢？我食過咁多嘅辣椒板麵，呢個算最嘢嚟㗎啦。
呢個街場都唔係好大，我哋行2步腳就嚟到寶貝海南雞飯，唔係誇張。呢間雞飯都有35年歷史，以前佢哋就喺街邊擺檔，而家都成功到搬咗入自己嘅鋪頭。姓黎呢位海南店主啊，係第2代接班人，佢都有叫佢嘅仔出嚟幫手落班，而佢嘅太太呢，就本事啦，佢係負責斬晒呢度嘅雞。佢哋只係提供燒雞同埋白切雞，完全冇提供其他燒臘。我哋就嗌燒雞同埋白切雞嘅雙拼。我都有講過啦，食雞飯啊，係憑佢嘅飯同埋辣椒。文德甲係有一個好受歡迎嘅 food court， 叫做 Medan Selera ABC。而家係下晝4點，早市嘅檔口都收晒檔，於是我要介紹夜市嘅檔口。俾我發現到呢檔平姐雞飯，佢不但有提供雞飯，你亦都可以食到佢嘅粥。我唔係講白粥，而係我喜愛嘅豬雜粥。雖然我有同檔主講我已經食到好飽嘅啦，但係佢驚我唔夠食，私人整碟雞翼俾我。呢個豬雜粥係好滑啊！阿平姐有鼓勵我嚟採訪呢檔中國小炒。佢講，雖然呢檔美食只係開張咗3個月，但係已經吸引好多熟客。呢位姓張嚟自大陸嘅檔主真係唔話得，專登從河南過嚟馬來西亞要成立家庭。唔知點解中國咁多女人佢都唔後，終於俾佢喺文德甲娶咗一個老婆，結果就留喺呢一度開檔揾食。雖然佢有提供好多種河南嘅麻辣美食，但係平姐建議我試酸菜魚，咁啱佢而家就煮緊呢道菜。佢真係大方，請我食酸菜魚，唔需要我俾錢。頭先我想話order啊，佢哋嘅酸菜魚嘅，但係檔主咧只係俾細細碗俾我試下，一流。當 Grace 請咗我哋食晚餐之後，就趕去 ABC Temerloh 食甜品。呢個露天美食檔最受歡迎嘅食物就係瓦煲老鼠粉同埋燒魚，反而我哋要食 ABC 同埋紅豆沙。呢位緬甸嘅員工應該係檔主嘅囡囡，可以講好流利嘅英文，可能係讀國際學校嘅關係。唔講你唔知，其實文德甲只係離開 Temerloh 9個公里，我哋訂個賓館都係喺 Temerloh。我哋食完麵咧就走嚟 Temerloh 啊，食 visit。